宜遲啦，我哋咧有請黃總理、鄭校長、陳校長咧為我哋主持今日嘅開幕啦。3、2、1，東華三院紅黃家旗幼稚園嘅奇趣生態區咧正式開幕啦！歡迎嚟到東華三院紅黃家旗幼稚園。我哋今日舉辦嘅多元文化活動日，我哋都希望透過活動係帶俾小朋友知道世界各地我哋都需要環保嘅。我哋今日嘅活動呢，就係有6個展區嘅，包括有泰國啦，我哋係有海洋生物嘅 face painting。咁另外咧都會有一個嘅泰國小食千層糕，咁咧就係歡迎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享用嘅。咁第2個課室咧就係香港嘅，咁我哋咧都係用咗一啲嘅環保物料係做水母啦，跟住咧仲有一個好特別、好神秘嘅區域，就係我哋光與影嘅水母區，會利用電筒去照住一啲嘅透明嘅水母啦，水母身上邊都有一啲顏色，咁佢咧就會反映到唔同嘅顏色喺天花板嗰度，好得意㗎！當然我哋亦都會去到中國。我哋就會去學一個《西遊記》嘅皮影戲，小朋友會做一啲嘅皮影偶出嚟，然後佢就喺個幕上邊去扮演唔同嘅角色㗎。跟住我哋就會去到澳洲啦。澳洲嘅時候，我哋會介紹點點藝術，小朋友會利用一啲嘅點點貼紙去貼落一啲嘅袋鼠同埋樹熊嘅身上邊，做一幅好靚嘅圖畫。小朋友仲可以喺背景嗰度去揾出唔同紋理嘅澳洲動物。我哋去到英國呢，就會見到倫敦嘅巴士。小朋友咧可以帶上呢啲巴士，然後咧去到行駛嘅。仲有我哋嘅地鐵牌襟章，小朋友咧盡情咁去發揮佢哋嘅創意。最後我哋去到意大利啦。咁小朋友會用一啲嘅輕黏土去做一啲嘅披薩出嚟啦，另外仲可以去後面扮演意大利廚師添。